不過咧，我就教你5個功能喺你嘅三星機裏邊。咁咧今日咧，我教你啲嘢咧，應該有90%嘅人咧係冇用過呢一隻功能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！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會用 Google 去做一個介紹俾你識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揾一個咧就係 S26 Ultra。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就成扎啲相嘅，見唔見到？咁我而家咧就點樣做咧？呢度側邊有一行嘅，見唔見到？今日咧，我正式咧就係介紹咧呢個叫做 AI 智能啦。呢個 AI 智能其實係好有用嘅，非常之有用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撳一撳 AI 智能。咁咧，第一個功能咧就係咧我哋做截圖嘅，用 AI 智能去做截圖。你都一篤佢嘅話咧，佢已經係幫你跨咗嗰個相啦。你而家咧可以做幾樣嘢。第一樣嘢咧，你係唔使需要下載呢一個嘅相啦，你係可以直接 share 俾你啲朋友睇嘅。OK， 你會見到嘅。咁啊，第二個方式咧就係可以 copy 呢一幅相啫。第三樣嘢咧就係 download 啦。記住呢樣嘢，有時咧你哋做截圖咧唔使一定 save 喺嗰個相簿啦，跟住先發出去嘅，你係可以直接 share 又得，你唔使去 download， 咁你咪慳咗好多位咯。咁啊，第二個功能咧係乜嘢咧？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將呢幅相咧整成另外一幅嘅圖案啦。咁咧乜嘢圖案咧？你會見到上邊有個叫做相片助手。如果你揾唔到嘅話咧，就撳3點咧，應該都會有個相片助手嘅。咁呢一個乜嘢意思咧？就將你呢個相片咧轉去另一個 style 啦。你要撳住佢呢個掣啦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 style 嘅。將你呢一幅相咧轉去另一個 style， 譬如話 3D cartoon 啦、產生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已經咧會整咗另一幅相出嚟嘅。OK， 或者一個 cartoon 或者一個 cartoon 人物，你會見到咧就係咁樣嘅。你係可以 copy 啦、share 啦，而且類推嘅。就咁樣啦。咁譬如話你想整另一樣嘢又得啦。咁咧呢個咧你就可以慢慢去玩啦。將你一幅相轉去動畫啊，唔知乜嘢啦。OK， 嗱，見唔見到啊？超靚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個功能啦。咁啊，第三個功能咧，我就想講下，你知唔知你係可以用 AI 智能啦，可以整一個貼紙嘅。我哋又撳3個AI 智能啦。篤咗篤佢啦，你見到篤咗佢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撳實嗰幅相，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嗰個嘅電話咧就勾咗嗰個背景啦。而家咧你係可以成為一個貼紙啦。你見到上面一個叫貼紙，咁咧撳佢，咁咧佢就問你係咪想咁嘅形狀？我話係咁嘅顏色 ，OK， 咁你就撳完成。咁而家咧呢一個貼紙咧就成為喺你嗰個 keyboard 啦，三星 keyboard 裏邊嘅係好容易揾嘅。咁另一個功能咧，譬如話我有我自己嘅片啦，而家咧我可以用呢個片咧做一個 GIF 嘅喎。點做咧？又係用 AI 智能啦。咁一撳佢啦，我哋又篤一篤佢啦。而家咧你會見到咧，你去3點咯喎，因為揾唔到嘛。你會見到一個叫做建立一個 GIF，咁咧就之後咧，咁你可以跨佢啦，你可以即刻去錄啦。咁咧就之後咧就錄緊一個 GIF， 錄完之後咧你係可以暫停。咁咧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就整咗個 GIF 啦，見唔見到整咗個 GIF 出嚟啦？呢個就個 GIF 啦。你係可以又係咁樣啦 ，download 啦、share 啦、copy 啦、pin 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呢個咧就係第4個功能啦。咁咧我就會介紹最後一個功能咧，呢一個功能咧非常之有用嘅。當我想揾個機票由溫哥華返香港嘅 ，OK， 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個機票嘅價錢啦。我可以拉出嚟用 AI 智能。跨一跨佢，嗱呢個就初步嘅價錢嘛。你會見到一個釘嘅，我就撳個釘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上邊呢一 part 咧已經咧有嗰個價錢喺度啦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就繼續落去，再揾多啲價錢。
咁咧，你因為呢一個咧唔會喐噶嘛，呢一 part 唔會喐噶嘛。咁咧而家咧你就可以對比啦。嗱，呢個咧就1879蚊啊嘛。咁咧我就可以對比啦。咦，係咪同一個價錢啦？係咪同一個日子？咁你變咗可以對比。你可以對比價錢啦，你可以對比嘅日子啦，你係可以對比嗰個 brand name 啦，你係可以用呢樣嘢咧擺咗上去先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繼續去睇另外啲嘢。咁你咪可以咁樣對比咯。就咁樣樣嘅，用完之後嘅話，篤一篤佢，你個個交叉，咁啊變咗就冇咗啦，就咁簡單。咁教多你一個最基本嘅功能啦，用 AI 智能咧就係可以 copy text 嘅，你係可以撳呢個掣啦，跟住之後咧你可以篤個字，咁就可以 copy 咗個 text 嘅 ，OK， 就可以 copy 嗰個任何一個 text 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突然之間，我唔想 copy 個 text， 我係想 copy 個相片嘅話咧，你可以撳走嗰個 T 字，咁咧就變翻個相片啦，就咁簡單。咁個 T 字就會翻一個 copy 個 text， 即係複印嗰個文字啦，就咁樣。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